好，咁啊點樣做個貓式呼吸咧？首先咧，調整好個手腕先。嗱，中指指住前面，確保你個手掌喺翻個鎖骨下邊。有好多人咧隻手擺好遠咧，就好容易話佢做完咧手腕好攰。點樣有咩方法？就係將個人咧前傾多啲，即係將個膊頭推前少少。好，第二步，咁我哋咧呼氣先，將個肚仔收緊，將個肚臍推向脊椎，下巴靠近心口，呼氣，再呼氣。將個肚咧好似包紙包咁樣收到最緊緻嘅感覺，呼氣，然之後慢慢放鬆翻，將個胸椎延伸翻向上。嗱，呢個就鼻吸，然之後係收腹，咁一路收到最盡嗰陣時咧，先呼氣一次，再用力呼埋，剩翻啲氣出嚟，再呼氣。嗱，手踭要微曲。上去好嗱，做嘅時候盤骨依然係保持穩定嘅，你係透過嗰個腹直肌、腹橫肌收緊咧，導致個脊椎弧度展現出嚟。你當自己變成一隻貓科動物咁樣，唔好用手撳地下。你永遠最用力嘅地方咧，都係個肚收到最實、最緊緻嘅感覺。我做咗2個呼吸啊！嗱，你控制啲肌肉，唔好控制啲骨關節。肌肉咧就會令到你關節咧會造成前傾後傾有變化嘅，係啦。你專注喺個呼吸，專注喺個肌肉控制上面，點樣有效使用自己身體。好，咁然之後點樣可以練到個核心咧？我哋首先先拉後右腳先。嗱，小腿係我哋身體第2個心臟啦，就好聽，係咪？咁有好多人咧，啲女士就會夜晚抽筋咧，咁樣方法先將人拉向後先，差唔多腳踭踩地，咁你 feel 到小腿拉扯嘅係咪？好，你隻腳點樣可以升起？你首先咧將個人咧向前延伸前傾，跟住慢慢就升起隻腳 point 腳趾，跟住落翻向後邊，腳踭踩地，呼氣，嗱升起隻腳。臀部收緊，你發覺隻腳咧要升起咧，必須要臀部用力嘅。好，試下隻腳咧升高多少少，你個臀大肌必須要再收緊多少少，係咪？係啦，個肚繼續收緊，手踭微曲，感覺咧個地下咧係冰嘅湖面，唔好用力撳地下。好，掂翻地。收實啲嘅肚腩就真係輕啲嘅，係冇錯。嗱，點解啲人成日話手撳地會好攰咧？就係因為佢冇用個腹部力量。你要將個人個咁好似個磁浮列車咁樣。咁嚟緊我會教一個點樣去強化你嗰個核心肌肉嗰個訓練。嗱，先慢慢將個左手延伸向前先，隻腳掂翻地下先，我驚跌嚇。升起隻手個感覺先。嗱，隻手必須要咧 reach 到去最遠個感覺。你要重心嗰隻手咧喺翻個鎖骨下邊。所以你一定要前傾多啲，嗱咁樣就拉直晒個人。首先將你個成個軀幹拉長，跟住將後面隻腳升起去。好，我哋就 hold 住佢，咁保持個呼吸。咁覺察下你係咪個肚要收緊嘅？係。手踭要微曲。初頭會震，因為你核心肌肉好耐冇練啦。大部分中年人士咧，佢就係好少去鍛鍊呢個核心肌肉。咁人哋一拱你咪好容易跌咯，係咪？有啲震。好，落翻嚟唞一唞先。咁呢個咧，我建議大家咧可以一次過咧做20秒先，咁我初頭可能震下嘅，你就要令到咧佢冇咁震嘅，啲力擺晒個腹部嗰度。嗱，你自己可以攞隻手篤下自己個肚臍，好似神奇按鈕咁樣提醒佢收緊個腹部，眼望地下。嗱，個頭咧千祈唔好望上邊，你一望上邊就會圓背個頭，望地下嗰個大概前面約30 cm， 拉直手腳，好似俾人掹到最長，隻手再前傾多啲。越前就越攰，唔好用手力。好，我哋又轉邊。嗱，轉邊先拉下隻腳先。哇！即係發覺要啟動個核心，你係要將個意念擺晒喺個核心度。係啦，你諗下大部分咧，你小朋友由0歲至2歲會做啲咩㗎？啲 BB 仔。啲 BB 仔會做啲咩？爬咯。係喎。我要爬2年，日日練5個鐘，佢練2年就企得翻起身。我哋大人一樣，如果你想變翻原廠設定，你就要嘥2年時間，日日去爬下，做下呢啲4肢掂地嘅動作咯。要翻去細路仔咁樣。係啦，你要日日練最少2個鐘喎。
咁你就好似變到啲小朋友扎扎跳嘅活力啦。但如果你成日都坐，咁你嗰個盤骨後傾咧就好嚴重，同埋腹部肌肉咧就越嚟越發唔到力。呢邊好啲，感覺可能已經習慣咗啦。嗱，我又做啲初階動作，即係如果大家咧好耐冇做運動嘅，你啲朋友仔，咁你可以就話俾佢聽，雙手撳地，等佢冇咁痛，係啦，咁啊就咁拎起隻腳，練下個臀大肌發力。嗱，你發覺咧，升起臀部收緊落嚟放鬆，升起放鬆。咁你難度高嘅話咧，就升起另一邊隻手。嗱，升起隻腳，升起另一邊隻手，隻腳依然保持穩定，係啦。咁你一定要喐腳嘅時候，個身咧唔好咁震。咁我覺得好多人咧都好容易好左搖右擺嘅。你要感覺個背脊咧放到4杯咖啡嘅，都唔錯喎嚇。手踭微曲，嗱隻手千祈咧唔好用力撳爛地下個冰嘅盤面，你就為之啱。你而家最用力嘅地方係個 core。好，唞唞。嗱，我哋逢唞嘅時候咧，我哋都係可以做下貓式呼吸啦，或者做下嬰孩式。